嗱，rồi nè. 好啊！咩叫星星題？即係星星題，我哋數學有星星題，星星題真係好難咯。真係好難嘅題啊！好，呢度從寫咩啊？再唔係把唔係五把啫咩？第五題，第五題把下列抖下列咩？下列短文短語咩啊？從短語從者組從組成從通陣通訊員個東字唔好整嘢整的句子。係啊，重組句子好做啦。我們一家到遊樂場玩耍。我們一家到遊樂場啊！你搞個標咗咩啫？遊樂場長遊樂場玩耍句好啦到。好，呢度咧換字咧有個勾喎，記得咁樣喎。呢度咪有個勾咯。頭先睇唔到啫。OK， 而家得啦。得啦，跟住到呢度啦。下邊啦。咩字嚟㗎呢個？呢兩個？認識即係咩啊？認識即係我識咗呢個字啦，我認識咗呢個字啦，我認識咗呢個小朋友啦，我而家真係認識咗游水啦，咁樣認識即係學識咗呢個地方啦。學識咗咁樣。認識我新很多，我一個星星題嘅呢個真係。我很多新朋友認識了，我有很啊？錯。哦，如果呢度中間加個有字就啱啦，如果冇有字都唔係，再諗下。其實嫲嫲拎走咗個答案，你都唔對到嘅。我知啊。點解嘅？快寫啊！你睇過晒，你背過晒啦。唔係我識。因為咧，因為我認識了。我認識了很多新朋友。我食緊咩啊你？冇嘢食啊！你啜緊啲咩嚟嘅？啜你啊！我想啜你。啜口水。我認識了，我認識了很多插台啫，就係咁無聊。我認識很多新朋友。又係關於朋友嘅事。有句號。在玩功課。你在玩功課嗎？嘿呀！
擦乾淨嘅擦紙膠啦，擦紙膠即係乾淨咗，冇咁黑寫。擦台上，我以為你擦台。唔係擦乾淨係擦紙膠啫，咁啲字擦落去冇咁黑咯，係咪白咗？快啲做。呢嘢諗得出。買了。呢度寫有咩啊？姐姐咯。呢度寫有一咩啊？一件。一件咩咩？一件衫，兩件衫嗰一件。姐姐，姐，個姐字嚟嘅呢個。啊，係啊。有冇得刮台啫？啱啱我整我個。而家抌垃圾喎。如果間尺係工具嚟，你咪刮爛晒我個台咯。間尺都係工具，不過屬係文具咯。文具同工具有咩分別啫？都一樣，都係唔係文具同工具係其中一樣嘢嚟嘅，但係咧文具咧就係用嚟寫嘢，或者用嚟做功課，或者用嚟計數嘅。跟住咧工具就用嚟起樓，或者用嚟整爛整咗啲嘢起翻佢咯。快啲寫嚟，麻煩你。謝謝，買了，買了一件很漂亮的衣服，買了一件有冇一橫嘅入邊嗰度？嚇？有冇一橫嘅入邊嗰個口字？有啊，冇一橫。冇一橫嘅。衣，我少寫個衣字啦，我服同埋都好少寫句號，吉吉特得，再玩。